咁啊最緊要紅底褲啊、紅底衫啊，咁啊要揾啲親戚朋友嚟屋企熱鬧下、開心下。咁啊晨早流咧見到好多個姨媽姑姐就喺屋企。咁大家知啦，作為一個男仔嚟到我咁嘅年紀，同班姨媽姑姐坐埋一齊，係嘛？有咩做啫？一係就晒下嚟，哎呀我個孫啊，真係好得意㗎！哎呦，點解你睇下我攞個電話過嚟？咁咧有一啲更加熱心嘅親戚朋友咧，就喺中午我哋去酒樓食飯嘅時間咧，就叫埋啲三唔識七嘅一啲女女過嚟坐。個鬼頭後尾坐一啲妹妹。咁啊，即係細過我嘅，佢叫咗嚟坐喺個酒樓，咁我喺度心大過你係慘，搞乜咧你哋？原來係相睇嘅。咁啊，席間咧就有一個 auntie 就話讚我啦，哎呀，好似軒仔呢啲咁好嘅男仔，絕晒種㗎啦！我心諗。絕咩種啫？有得配種㗎嘛？你又配啊？哇！有啲女仔咁豪放喺周街攞人配種㗎。咁啊，今年其實已經唔係第一年有呢個壓力。我發現咧，人喺長大嘅過程當中，我哋要學識丟好多嘅壓力。包括生活上嘅啦、經濟上嘅啦、工作上嘅啦。當我哋一路開始長大，我哋就要學識原來細個喺學校裏邊，先生教你或者爹哋媽咪教你嗰啲美好嘅世界唔係真嘅喎，社會係好殘酷嘅喎。當你慢慢開始長大，你會發現你身邊嘅朋友，無論因為大家嘅心智慢慢成熟，大家嘅做人處事嘅方法慢慢唔同而疏遠。當你去到我咁嘅年紀，或者係你爹哋媽咪咁嘅年紀嘅時候，身邊就會一個一個咁樣離開。人嘅生活，人嘅生命就係咁。長大要學識放手，長大要學識點樣喺痛苦入邊揾翻自己嘅幸福。揾一啲幸福，去支撐住自己度過每一個低潮，每一個難關。我將我哋喺成長入邊，我自己嘅一啲領悟、一啲嘅感受，做咗以下嘅呢一 part 嘅表現，希望同你哋分享。